2026年有機生活4月份啊，又同大家見面啦。啱啱咧早幾日就喺美國翻咗嚟，咁大家睇到我後邊啊，哇！你睇下，其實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嘅，天陰陰啊，好似就唔係落緊雨嘅，就不過好大霧啊，就天陰。咁啊，今日咧應該係叫做星期日啦。咁啊，香港人就梗係放假啦，製造長假嚇，連放幾日，咁啊冇乜所謂啦。咁所以我又費事揾其他人啊，所以諗下，咦，趁住一早起身個樣仲精精神神咁啊嚇，咁啊所以拍咗個片先同大家交代下。咁啊，其實咧今次翻嚟咧就係探爸爸，咁啊今次留低嘅時間會長啲啦，2個月，咁就陪佢多啲，咁啊同佢飲下茶。呢幾日就係主要即係同佢飲茶、出街飲食咁咯嚇。咁今次翻香港係一般生活咁啦，咁從上機由喺三藩市翻香港。一路就睇戲睇到翻香港為止，咁就睇咗起碼3套戲。點解睇3套戲咁少啊？其實唔係嘅，有2套戲咁啊直接咁啊睇咗，咁啊跟住第3套咁就係香港嘅風林火山，應該係麥浚龍做導演嘅。咁呢套戲其實我一路都想睇，我仲喺美國成日擔心，哎呀翻到香港可能已經冇得睇啦，我揾唔到冇得睇。咁咁啱我一上飛機喺三藩市，哎呀有啊睇啊咁呢套戲其實同大家講，我一共睇咗3次。香港人話好嘢嘅係講3次，咁好嘅電影就睇3次，反正唔使俾錢係咪先？咁就冇心嘅，咁啱就一路 search 啦，咁啊睇到，咦有呢套戲喎，我就即刻睇。咁呢套戲咧俾我感覺咧就係應該值得睇嘅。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俾錢嘅，咁你或者會睇一次啦。唔會好似我神經睇3次，咁點解要睇3次咧？咁我要解釋下啦。咁首先我覺得呢套戲佢有不足嘅地方，亦都有好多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可能大家未必欣賞，咁但係相對嚟講，即係我自己。睇電影嘅要求咧就唔係一般觀眾啦。我記得曾經有人話我：你係一個專業嘅觀眾咁樣你話我，咁啊是但啦，乜都好啦。咁第一導演揾咗日本一個殿堂級嘅音樂大師叫做坂本龍一。佢早好似係1-2年前就先係離開咗我哋，佢唔係好大年紀嘅啫，我諗佢都係60零歲，即係同我咁上下樣嘅。咁佢曾經係一隊樂隊叫 YMO 嘅成員，咁跟住咧佢就搞咗好多電影嘅配樂，咁佢亦都有好多係音樂嘅作品。我記得好似導演曾經有講過，佢點樣去接觸呢個日本嘅音樂人。佢都開頭都唔係好肯定對方係可以接受佢嘅創作，肯同佢做呢一個風林火山嘅配樂。咁但係我聽落去咧，係有一定嘅效果，尤其是佢有啲場口咧，佢做個感覺咧，好有嗰個氣氛，同埋咧係有 style。咁佢個 style 係咩咧？其實好老實講，佢係日本人。咁基本上，如果我就咁睇咧，閂咗聲冇 volume 嘅，你睇呢個片咧，你會感覺上係一套日本片嚟嘅。
因為基本上嗰個鏡頭啊、攝影效果各樣嘢咧，都向住嗰方面走，甚至乎佢哋嗰啲演員着嘅戲服啊，都好有嗰種嘅味道。咁咯嚇，咁配合到啦嘛，叫做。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套戲有佢嘅 signature。點樣講咧？先解釋咩 signature 咧？嗱，好似吳宇森有一套戲，嗱我唔講名先，有一套戲就主角係周潤發，佢係一個警察啊，係好犀利、好辣嘅啊！就一開場咧冇幾耐就講佢喺一間舊式嘅茶樓啊，有即係可以拎住籠雀嚟嗰啲啊，嗰種茶樓，咁就追啲悍匪，一路追落樓，咁周潤發咧就係靠住個背脊咁樣跣住嗰個樓梯嘅扶手，一路跣落去就開槍打嗰啲悍匪。嗱，我諗講到呢度，大家都會知道呢場戲嚇其實係出自邊一套電影啦，係嘛？就係《辣手神探》，即係呢啲就係 signature，即係你可能大概知道少少，咁就知道哇嗰套戲咪乜咯咁樣啊！即係譬如好似西片有一套戲就係《Sleepless in Seattle》，就係 Tom Hanks 同埋呢個 Matt Ryan， 就係喺呢個美國紐約嘅帝國大廈嗰度係講佢哋嘅真正嘅相遇。成套戲其實就冇相遇過嘅，咁但係咧到最後嗰場戲，咁即係等於如果大家咁啱睇到，咦帝國大廈喎，或者有啲其他嘅片，嗰套戲乜嘢咯咁，咪signature咯，係嘛？仲有好多嘅，咁費事嘥時間再講啦。咁所以咧第一場戲成個銅鑼灣好似落緊雪咁樣一場槍戰戲，劉青雲咧就對住兩個一啲即係咪匪徒咧？唔好似唔係匪徒，唔係打劫員嘅，係一啲殺手咁嘅嘢啦嚇。咁就喺度周街開槍咁劉青雲咧就係應個 call， 就帶一 team 警察就去嗰度去截擊佢哋，就係咁啦咁另外咧攝影方面咧，亦都做到個戲好有感覺，即係有時候你睇戲，哇白晒嘅個畫面或者光燦燦咁究竟係日頭定夜晚啊？或者喂，究竟我去咗邊度啊？個場戲都係咁上下樣嘅，點解？咁咪嗰啲燈光效果攝影咪唔好咯？咁但係淨係講一場戲就係劉青雲打完一輪要翻到去呢個總部要同佢呢啲老頂就交代。咁嗰場戲咧就其實睇落係好平實嘅，個 focus 喺晒劉青雲嗰度講成件事點樣咁，但係後邊咧就好暗嘅灰蒙蒙咁樣嘅。咁一般開頭睇我都覺得咁樣，青雲咁樣講咁睇睇，突然間我發覺，咦唔係喎，後邊有個人喎，好似匿埋咗咁喎，嗰個就係梁家輝。嗱呢個咧就係梁家輝嘅角色嘅一個introduction 就介紹呢個角色。咁諗下啦，如果大家將成套戲到最後，梁家輝大家發現原來佢有一個陰謀喺後邊嘅，咁樣佢開頭個角色已經介紹咗啦不過冇講實係咩陰謀啫嘛。佢係一個咁即係大家唔為意，但係到你一為意見到嘅時候，就會突然間哇俾佢嚇啦嚇，就係咁咯。咁我覺得如果套戲有咁多嘢係所謂嘅安排咗，
真係睇一次睇唔晒。可能我再喺香港飛翻美國再睇多一兩次咧，又會睇到好多嘢出嚟。所以你話導演用咗4億去拍呢套戲，我覺得對於觀眾嚟講超值啦！你俾一嚿水啫嘛，係咪先？好啦，咁啊講下咁其他啦，咁啊又再有2套戲嘅，咁一套戲咧就係Brendan Fraser 就即係拍 Mummy 嗰個主角嗰個嘢，而家就肥佬啦遲啲就好似瘦翻啲嘅會，咁就做嘅 Rental Family，咁OK 啊套戲咁我諗大家期待唔係呢套嘅，就係佢 Mummy 2027年啦，好似係27，唔使等到28啦，就會睇到第4佢哋嗰個應該係第4集Tom Cruise 嗰套好似唔計嘅，咁就另外一套咧就係 Denzel Washington 個Highest to Lowest， 咁呢套戲咧其實我感覺上啦，我唔肯定，就係好似同日本嘅大師級嘅導演黑澤明拍嘅叫做《天國與地獄》，係1965唔知65、66咁上下嘅年份嘅一套戲，就講一單kidnap 嘅案件就搞錯咗，捉唔到嗰個主要嗰個有錢仔，就捉咗個有錢仔個隔離個朋友嗰個係冇錢嘅，咁咧就搞到咧個主角咧就諗下，本來就好彩唔係捉到我個仔，唔關我事啦咁，但係收尾咧就因為好多輿論搞到佢就算啦，俾錢幫人哋贖個仔翻嚟啦。咁其實咧就套戲係有好多關於人性嘅嘢啦出現咗。咁我覺得呢一套Denzel 嘅有啲雷同啦。咁同埋個導演都係一個幾有代表性嘅導演，就係Spike Lee。咁佢係好出名嘅一個獨立嘅電影製作人。講咗好多關於電影嘅嘢，好啦，應該夠鐘，12、13分鐘啦咁我估再講落去，大家冇乜興趣再聽落去。咁所以咧呢個4月份嘅有機生活到呢度同大家講，拜拜。